霍夫人，霍夫人，三嫂，你向安仁问安啊？佢啱啱入咗正室喎。做咩啊？你惊我见到安仁要出嚟同我主持公道啊？你都以为人妻噶啦，仲晚晚用住旧情人送嘅金六大枕，侧边瞓咗一个，心里边有另一个。三嫂，我谂你唔会啦。唔咩会啊？根本你对子健仲未死心，念念不忘，由你仲依恋住佢送俾你嘅金六大枕就系最好嘅铁证。你边度听翻嚟噶？咪就系你嘅近身侍婢咯，佢最清楚你噶啦，唔系咁都有错啊？冇啊，夫人，我咩都冇讲过啊。你仲想抵赖？你亲口同桑油讲嘅。桑油，佢真系嗱，冇嘢好讲啦。你一个有妇之夫，一个有夫之妇，仲叔嫂相称，竟然做出啲咁嘅事？冇错，嗰条大枕的而且确系当年三叔所赠，但系我哋光明女郎并无苟且之事。咁你仲留住个玉大枕做咩啊？等旧情复设啦，因为早已复设咗，系大家唔知啊，吓？大公子，说话我就唔想多讲，有咩你就自己问翻你好妻子咯。浮夫人不但嘈到成个王府都知道晒件事，咁啱得咁巧，就连大公子都听到晒添啊！世事边有咁啱噶？系我做好人，话俾大公子听，福姐过咗之下过嗰边，叫佢接福姐啫。夫人你真系计算精妙啊！帮我挂起啲香包佢啊！哦，崔浮嘅品性我知得最清楚噶啦，俾佢知道金柳玉带枕件事。佢仲有唔即刻去安仁度告状？夫人，你呢一招借刀杀人嘅妙计真系用得好啊！你同佢哋结下浮夫人呢个仇口，咁就大可以翘埋双手隔岸观火啦。咁都要多得桑油你肯帮我手至得嘅。福夫人佢害到你连孩儿都冇埋，佢自己就冇贫子贵，奴婢当然要为夫人你出翻口气啦。你即刻帮我准备香花沐浴，子媛佢今晚一定会过嚟我度嘅啫。知道了，夫人。以崔浮的品性，他不会就咁罢休嘅。他越发癫，仗起就会越好睇。大公子，点解咁醉嘅？等奴婢帮你准备啲戒酒茶啊。慢行。有事，大爷出去先。系，夫人。仲喺铺走咗，自己做过咩？连亲生孩儿都唔敢俾佢知道。我只系派你呢个做阿爹嘅，吓亲你自己孩儿啫。做乜皱晒眉头啊？你唔高兴见到我咩？唔高兴嗰个人系你。如果唔系，你又何须借酒消愁？你知为咩事饮酒，消嘅咩愁啊？你又唔俾我解释，粒声唔出咁走咗去，好容易会谂错噶。我错，我错，我错，做咩谂咩？都系我错，通通都系我错。地方唔够力，我错。啲茶唔够香，又系我错。仲有啊，啲被唔够暖，都系我错。令你蒙面混淆，对旧情人朝思暮想，都系我嘅错。冇啊！做咩？点样都氹得，就呢个唔氹得。你仲唔认？你对子健根本就拍唔开，放唔低，对佢念念不忘。拍唔开放唔低，我讲系你啊！呢个玉带枕对我特别价值。特别价值？佢特别价值，只玉带枕系你旧情人曹子健所送噶嘛？大哥，你误会啦！停手啦！你爹最担心嘅事终于发生啦！如果你再控制唔到你自己情緒嘅話，我只係將呢件事交由老爺頂斷。唔好用阿爹嚟壓我。你係我夫君嚟嘅，我只係唔想你做出一啲令你終生後悔嘅事。大哥，呢幾句説話我只係講一次嘅啫。呢個玉帶枕，佢特別價值在於佢觸手生瘟，只有呢一個枕，鳳兒先可以安然入睡。而最重要嘅係呢幾塊玉片。是我家父的遺物，玉子鎮所造成的。佢令我想起阿爹的慈眼，阿爹的教诲，
阿爹最希望凤儿做一个严守妇德嘅贤惠女子。凤儿，对唔住。本来呢一件事冇咁复杂，就系因为你嘅怒火，所以搞成咁。对唔住，凤儿。大哥，子健乃系读圣贤之书，守礼法，知进退。不过就算你唔相信子健，你都应该相信大嫂。自从由佢嫁俾你当日开始，佢已经决心要做一个好妻子、好娘亲，同你共度一生。请大哥你好好珍惜。对唔住，佢做得好啦，好似夏姨唔喺度，见唔到佢阿爹，原来系咁样嘅。萧夏姨，佢有一对清明嘅眼睛。凤儿之唔希望佢见到自己嘅爹娘互相争吵，起因系因为不信任对方。傅夫人，福姐，娟夫人，福姐，圈圈请你出嚟，系想你亲自执行家法嘅。玉带枕件事，圈圈都系啱啱先知，系圈圈管教不善，令到你九龙才胡言乱语。亦都有损福姐你嘅清誉，系桑油一时失言，求傅夫人原谅我。系错就错，有得原谅嘅咩？福姐，请你代圈圈管教呢个九奴才啊！桑油系你圈圈嘅人，要管教嘅，你自己亲自管教啦。枉我一片苦心，喺佢都带你翻嚟，你竟然不知自爱，造谣生事，我唔打死你，点对得住福姐啊？我知错啦，我知错啦。夫人，袁夫人，我求你放过桑油啊！你再打佢会死噶啦。其实今次呢件事有禅都有唔啱，系我唔好，我唔应该口快快将玉带枕件事讲出嚟。夫人，有禅，你唔使帮佢求情啦。就算我打死佢啊，都补偿唔翻福姐嘅清誉啊！有禅都不忍啦，你仲下得手嘅？呢件事只系掀起咗一场风波，如果要搞出人命嘅，我就唔想。而家你下人真系难教噶，相由心生。我未同你讲过嘅，心慈则貌美。仲有一句我唔记得同你讲，心恶故貌丑。知唔知而家你个样真系好丑？